其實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！準備早餐。其實我頭先就係講緊咧，我每日都會食一個蘋果嘅，跟住我哋就可以睇下我早餐食乜嘢啦。然之後仲有而家成日都係食嘅糙米飯啦。快食先，一陣間要出門口啦。而家等緊去backstage 嗰度咧，就會有個分享嘅，咁就係分享入行嘅心路歷程啦。我個眼鏡印啦，係啦，咁入行嘅心路歷程啦，等等啦，做創作有咩嘅難處啊，各類型嘅嘢啦，咁樣。咁一陣間咧係會同佢一齊去做呢件事嘅。喂，我錄緊你啊！嗨！佢啱啱同阿老闆講話，如果一陣間喺中環可以食到一樂就好啦。然之後我哋 send 咗相上去我哋堂姊妹有個 group 嗰度，希望可以食得成啦。食得成我一定話俾大家聽。係啊，全個分享會我都唔記得咗拍片啊！到啦，我食到燒鵝啦！請佢食幾塊，佢攤住淨係食嚿肉，俾嗰塊皮我就表演食咗佢。呢個女仔已經食唔知好嘢都食極都唔嚟。佢暗自喜啊，咁樣講會。個活動就係食橋頭啦，食乳酪啦。個 BB 佢同我一樣咁攰啊，不過佢有佢嘅專用嘅攝位咯。好冰凍啊！你睇又可以錄片又食幾開心。係啊，科技啊！係啊，科技啊！見面啊！尖卡扮後生啊你！好耐冇見呢班人啦，太開心啦！而家又喺呢一個勁金嘅後台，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。你肚唔肚餓啊？你有嘢食？冇。可以單眼望你。冇啊！你認真啲啦，人哋好認真幫你化妝㗎。係，我知道。佢叫做小莊啊。小莊嗨。但佢化嗰啲妝一啲都唔少㗎。爛嘅。睇完勁金咧，我就去咗食嘢啦。又打開你碗龍蝦湯先。龍蝦湯可以呢啲冇，今晚食飯啫。係啦。記咗啦，記咗。已經翻到屋企啦，啱啱搭完地鐵，好攰，我要沖涼瞓覺。但我細佬仲喺出邊咧，涼都未沖我，作住神。唔記得講拜拜添，我發覺咧拍呢啲咧，成日都唔記得咗啊！係喎，我要拍呢樣嘢。不過今日都係第二日咁樣啦，係咯。好啦，拜拜。